個幾大㗎？呢個幾大嘅聰哥？85。Hello B B， 今日點解咁多人嘅？係因為我哋 IFC 嘅2期要開啦。咁而家先帶大家睇下呢個80個方嘅。咁你睇到嘅咧都唔係交付嘅標準，交標要遲啲先出。我哋嚟睇下我哋最關注嘅景觀先。景觀面咧係睇住我哋嘅呢個直面呢個澳門半島嘅。因為睇到放煙花咧就喺呢條橋嘅呢隔離中間嗰個位正中心，所以咧佢呢個成個標好靚。睇翻嗰邊咧仲可以睇埋我哋氹仔路氹呢邊嘅一個景觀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有個客廳，跟住呢度咧係有一個做咗趟門嘅設計。關咗呢個趟門咧，呢間就係一間睡房啦，包埋一個書房喺呢度嘅。咁如果80個方做到咁樣，你覺得實唔實用？我覺得唔係好實用，我哋可以去睇睇我哋嘅廁所。但係廁所呢邊咧都幾好嘅喎，人山人海啊！咁呢度咧就會有翻個企缸啦，企缸呢邊咧就唔係交標嚟嘅。如果你想睇交標，記得關注我，好快就會可以影俾你睇啦。